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最近咧，即係都有啲廠商咧揾我試唔同嘅有趣嘅產品啦。咁今日同大家試下呢隻 Monoverse 嘅一隻 PG2 嘅 AI 耳機嘅。咁啊都幾特別嘅，因為其實平時咧，即係我哋啲藍牙耳機咧，就係通常打下電話啊、聽下歌啊。咁因為而家咧，即係 AI 啊，可以幫到大家好多手啦。咁所以咧，佢一隻咁嘅 AI 藍牙耳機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咁其實好似我聽講話好多啊，又可以翻譯啦，又可以同聲傳譯啦，可以你視像通話開會嘅時候用佢啦，錄音記錄啦，咁都係可以喺呢個 AI 耳機度做到嘅。咁仲係有咧，佢個 AI 咧係可以用ChatGPT 啦，又或者咧 DeepSeek 咧兩種咧都係可以，仲話咧係唔使訂閱費，係啦，只要買咗耳機佢就送俾你永久使用添嘅。咁所以咧聽完之後咧就好似幾得意，咁啊同大家咧就去試下呢隻耳機究竟得唔得啦。開條片之前咧嘅 like、subscribe 我 channel， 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嘅，一齊傾下嘅。對於隻耳機啦，對於 AI 啦，對於影片啦，所有器材啦，3C 產品啦，大家都可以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咁其實咧，佢本身係有黑色同埋有肉色嘅，咁啊大家咧可以按照自己嘅需要咧去買啦。咁亦都係咧，即係佢兩個色咧，其實功能上都係一樣嘅。咁我哋不如咧同大家去再睇下啲唔同嘅功能啦。咁首先當然要講下 AI 嘅功能先啦。咁其實因為我之前已經同嗰個電話咧對咗啦，所以一開機咧咪一開盒啊，即係打開嚟然後帶上咧，佢已經自己咧就連翻個 app 噶啦。咁我哋而家撳入去咧，試下同聲傳譯啦。咁其實撳咗入去之後咧，佢就會話俾你聽，呢個咧就係將咧你講嘅嘢咧就翻譯做另一個語言啦。咁就係可能係你係個老師啦，又或者係教授啦。咁佢哋喺度講緊嘢嘅時候咧，就可以直接即時咧傳譯翻喺你嘅耳機上面。咁入咗去之後咧，可以揀翻咧我哋需要嘅語言啦。咁然後咧就係即係佢講緊啲咩語言嚟講啦。咁就譬如我而家講緊粵語，咁另外咧就另一邊咧就可以揀翻，譬如我想輸出係英文啦，咁我就可以揀翻英文啦。咁然後咧就可以開始錄音啦。咁錄音嘅話咧，其實佢會錄低個檔案啦，俾你之後可以聽得翻都可以嘅。咁我而家試下啦。咁今日咧，我哋想講咧呢個 AI 耳機究竟幫到我哋咩手啦？亦都去翻譯做英文嘅時候，聽唔聽得出我依家粵語嘅語氣啦，或者我哋嘅講嘅嘢咧，究竟準唔準確？希望大家一齊去聽下。同埋咧，佢就喺我停頓嘅位咧，佢就會將佢咧翻譯成英文嘅。So, what about today? We want to talk about what this AI earphone can actually help us with, and also see if it can pick up the tone of my Cantonese when translating into English. Maybe we can check if what we're saying is accurate. Let's all listen together, and it will translate into English right where I pause. 係啦，其實佢會即刻咧，即係喺我停頓嘅時候咧，我就會即係佢就會啊，即刻咧就將佢轉做英文啦。咁你亦都係啊，即係當佢有少少停頓位咧，亦都會即刻去將佢斬開佢嘅。咁但係如果佢有人咧不停喺度講緊嘅時候咧，佢就會慢慢去聆聽緊佢講緊啲乜嘢啦。咁跟住咧個模式咧都係咧即係非常之方便大家啦。咁就係手機加耳機模式。咁撳咗入去咧，佢就會話咧，咁譯翻譯對方嘅講嘅嘢啦，亦都係你戴耳機，對方用手機去講，即係好似大家去旅行咧，咁你好少會咁陌生人會懟個耳機俾佢噶嘛，咁樣用手機多嘅。咁我哋就可以咧當係我哋而家係用即係個耳機係聽緊粵語啦，設定翻，咁手機就係講日語啦。咁我哋試下咧，將我哋戴住耳機係啦，咁我哋講呢個日文，唔係我哋講日文，我唔識講日文啦，我係識講廣東話嘅。我哋試下講廣東話，然後咧去睇個電話度咧出唔出到咧嗰個嘅聲音啦。你好啊，我第一日嚟到呢度，想問下咧附近有啲咩好好食嘅嘢啦，你會推薦俾我咧？又或者有呢幾日咧有啲咩可以去玩嘅話咧，你可以推薦俾我去玩咧？こんにちは。初日に近くにどんな美味しいものがあるか尋ねるためにここに来ました。私にそれを勧めてくれませんか？または、この日についてどう思いますか？當然啦，即係我覺得咧，即係唔會100%準，即係始終咧，我哋講廣東話咧都係即係比較難辨認嘅。但係我覺得咧喺望落去嘅話咧，應該就錯唔晒嘅佢意思。咁啊，如果大家有啲咩覺得有問題咧，全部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咁我哋試下轉下其他，例如我哋而家照樣講粵語啦。譬如我哋而家轉翻做呢個嘅韓文，咁我又再試下個聲音啦。
我想問下韓國有啲咩嘢食咧係一定要試嘅咧？又或者有啲乜嘢咧係各個韓國嘅屋企都會中意食㗎？ 한국에는 어떤 음식이 있나요? 꼭 먹어봐야 하는 게 있나요? 아니면 한국 가정에서 다 좋아하는 음식이 있나요? 係啦，就係咁咧，就可以咧喺個翻譯度咧，即係可以好快速地咧，對方講一講啦，你講一講啦，咁就可以做咗快速嘅互相翻譯啦。咁另外佢咧都有個商業模式嘅，就係咧撳咗入去之後咧，佢就話俾你聽，每人用一隻耳機咧就快速咧可以互相咁溝通。咁但係因為咧得我自己一個咧比較難去試到呢個，咁但係俾大家咧可以睇到，其實咧同頭先嘅功能咧都係好類似嘅，但係只係佢利用咗兩隻唔同嘅耳機去做啦。咁大家亦都可以揀翻唔同嘅語言咧去到做翻譯嘅。咁仲有咧，即係個會議錄音啦。咁因為會議錄音咧本身就係咧，佢就唔會翻譯嘅，佢淨係記錄咗，亦都係咧可以利用到 AI 功能咧，去更加生成更多唔同嘅嘢啊！咁我都同大家示範一下先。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會議啦！今日呢個會議主要係傾咧 AI 對我哋嘅影響啦，亦都係即係究竟 AI 耳機咧會令到我哋去旅行啦，或者工作上面咧會有啲咩嘅幫助嘅。咁第一個 point 咧，我覺得 AI 咧因為而家發展得實在太快啊，咁所以咧我哋更加利用到 AI 幫助到我哋去無論生活啦，無論係做嘢啦，都應該要好好利用 AI。但係我覺得咧第二個 point 好緊要嘅就係第二個 point 就係唔好濫用 AI 啊。咁濫用 AI 就係咩咧？有啲好要根據事實嘅問題嘅，或者根據事實嘅調查咧，揀用 AI， 咁而 AI 嗰啲嘅數據未必一定揾到準確嘅俾你。咁呢樣咧就會影響到大家對於一啲嘢嘅準確性啦，亦都係判斷咧佢有冇真定假，要大家要小心啦。咁其實咧，佢而家咧叫做咧，即係錄完咗我頭先所講嘅嘢咧，咁佢就有個錄音之外啦，亦都有一個咧，即係叫做咧，即係個文字喺度。咁我哋可以咧叫佢咧做一個總結啦。咁其實咧，佢可以總結做呢個會議紀要啦、演講啦、口述啦、關鍵點啦、課堂筆記啦同講座嘅。咁啊，例如我關鍵點咧就係佢講重點啦，同埋要點嘅最技術，咁我哋試下講關鍵點先，即係講翻啲 point 出嚟。咁我隻 AI 咧就會處理咗頭先我哋講嘅嘢啦，佢就會 list 翻呢一啲嘅，即係我哋頭先傾嘅嘢嘅重點出嚟啦。嗱，頭先我哋嘅重點啦，即係提升 AI 嘅效率啦、合理使用啦、防止濫用啦、重視即係招嘢真實性同判斷力啦。咁其實呢啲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嘅嘢，咁佢就會 AI 咧幫我哋生成咗呢樣嘢。咁亦都係咧可以整一個咧即係心智圖，咁啊所謂嘅思維導圖啊。咁大家會見到咧個內容總結啦，1、2、3、4點啊，究竟每一點咧嗰個思考係點樣啊？咁咧佢亦都可以生成呢啲嘢嘅。咁所以其實除咗一個耳機啦、翻譯耳機啦、AI 耳機之外咧，其實佢可以利用到 AI 更加幫到我哋平時無論工作、無論學習都可以幫到手嘅。咁另外入邊咧，其實咧都有個幾特別嘅功能想提下嘅，就係咧佢個叫音視訊通話。咁就係咩咧？利用到佢個 app 咧，可以咧打電話或者視訊俾人哋啦 ，video call 啦。咁就期間咧就可以自動翻譯嘅。咁就算對方冇裝 app 都好咧，就可以透過咧唔同嘅，例如佢話咧，例如係 Facebook 啦、WhatsApp 啦、Twitter 啦、WeChat 啦咁嘅社交應用咧，可以 send 條 link 俾人。咁譬如咧，對方係使用日文啦，咁我哋係使用中文啦。咁只要揀翻所要相對語言啦，然後揀對方喺邊度咧，我當係其他地區啦，然後邀請好友，咁佢就會彈個頁面出嚟咧，就會顯示咧即係你嘅朋友啦。咁譬如我而家 send 俾我自己試下先 ，send 俾我自己啦。咁然後咧，其實我嘅 WhatsApp 入邊咧就會收到一個咁嘅邀請碼噶啦。咁因為頭先我係日文啊嘛，咁我打開嚟咧，咁其實佢就會係一條link，咁然後佢顯示日文嘅就話叫你參加呢個通話啦。咁然後你撳咗入去咧，佢就會係一個咧平時嗰啲嘅通話界面。咁你就會聽到睇到咧，就係佢哋翻譯啦，亦都係叫做見埋個樣咁樣，有個自己嘅樣出嚟啦。我而家就係個咁就咧，好而家咧就自己個因為我自己打俾自己啦，咁所以咧就冇得咁樣自己打俾自己啊嘛。咁但係大家都會顯示到咧，見到就係嗱嗰個界面啦，見到我自己啦。咁其實如果通話咗之後咧，咁就互相會翻譯，我係講日文啦，對方講中文，佢會互相翻譯翻嗰個嘅字幕出嚟嘅。
咁其實好似係會議記錄咁樣咧，佢亦都可以咧做一個總結啦。咁總結翻咧成個嘅即係頭先嘅會議一啲重點出嚟嘅。咁變咗大家就可以方便翻咧，就喺會議上面咧就唔使再mark 低晒啲嘢啦。咁啊有個 AI 咧幫你 mark 低啲嘢。例如而家我撳咗總結之後，你會見到咧有個會議日期啦，然後地點啦。咁然後總結佢會寫啲乜嘢啦？嗱，佢最主要我哋今日講 AI 人工智能啦，咁啊即時用啦，合理使用啦，係啦。咁亦都可以選擇咧唔同嘅模板咧去嗰個總結模板嘅，例如係會議記錄啦、演講啦、口述啦、關鍵點啦。嗱，我而家試下咧做一個口述嘅模板啦，咁我都撳入去之後咧，佢就會產生個新嘅總結，就係用呢個口述嘅。嗱，呢個口述嘅版本嚟嘅。咁你話我唔想要呢個口述版本得唔得咧？可以嘅。譬如我而家係要一個關鍵點係啦，咁啊即係要啲 point 出嚟啦。咁亦都可以即刻咧生成嗰個總結出嚟。咁大家咧就可以睇到咧，佢有個重點嘅總結出嚟啦。咁大家咧喺唔同嘅會議上面咧都可以利用呢個功能啦去總結一啲嘅文字啦。咁啊大家唔使再即係咁辛苦去 mark 低佢啦。咁下照翻譯都係啦，你用到手機可以幫大家翻譯到啦，用 AI。咁但係呢個功能，我相信咧好多朋友仔咧都會接觸過噶啦。咁另外咧，App 入邊咧都仲有一個 AI 功能啦，咁可以大家咧喺入邊問唔同嘅嘢啦，例如問下唔同香港，我哋而家試下求其打啲嘢啦，例如香港美食啦，我哋簡單啲啊，唔好望咁詳細啊。美食推介係推薦啦，係啦推薦。跟住10個係啦，咁啊平時好似你可能 ChatGPT 啊、DeepSeek 啊，可能會做個落得再精準啲啦。咁但係因為而家我哋簡單試下，嗱我哋試下咁樣叫佢推薦10個香港嘅美食推薦係乜嘢，咁佢就會咧好似平時大家用 ChatGPT 咁啦，咁會 generate 一啲嘢出嚟嘅。咁個模型都可以揀翻 ChatGPT 啦，或者係 DeepSeek 嘅。咁喺左下角咧撳翻佢就可以噶啦。係啦，咁啊等一陣咧，佢就會 generate 10個出嚟啦，例如菠蘿包啦、咖喱魚蛋啦、豬腸粉啦、雞蛋仔啦、蛋撻啦、碗仔翅啦、清湯腩啦、糖葱餅啦、煎釀三寶同雲吞麵嘅。咁唔知大家對於呢啲推介啱唔啱咧？係啦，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幾得意嘅，即係AI 對於我哋而家生活改變越嚟越多，其中一樣嘢就係好多人揾佢問嘢。咁另外自己都可以 AI 生成圖片啦，咁啊可以將唔同嘅像素啦、大細啦、橫島啊、正方島啊、直島啊，咁你可以平時好似張圖咁樣，即係我想要啲咩圖，想喺咩將啲乜嘢可能大家都熟噶啦，但係咧如果大家未試過嘅話咧，如果有呢個功能，亦都可以試下玩下嘅。咁另外咧，可以 AI 通話啦，同 AI 對話啦，又或者係咧，即係一啲咁嘅佢可以直接咧，即係叫做打電話俾佢咧，其實係一個幾得意嘅，好似個真人咁同你傾偈。咁但係咧就係當然啦，即係呢個咧就要限制翻佢個語言模型嘅。咁啊，因為佢咧佢語言模型咧就有限度，即係呢一個 app 啊，即係頭先我哋翻譯咧有粵語嘅。咁但係因為佢呢個咧係冇粵語嘅，即係你要需要用國語啦、普通話啦。即係或者其他英文啦、日語啦，即係其他嘅語言模型，即係其他語言咧佢先得，因為佢個語言模型咧就係有限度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做翻譯就唔怕嘅，一定係支援晒咁滯㗎啦。咁至於頭先嗰個即係叫做俾你用嗰個 AI 咧，咁有限度係用唔到粵語啦。咁呢個一個少少嘅即係遺憾啦。咁但係亦都係你可以打字㗎嘛，咁所以都還好啦。咁就提到咧，即係佢會員咧就係要買耳機咧，可以送一個俾你嘅。咁入邊咧其實咧可以佢好清楚寫住㗎。嗱，翻譯就係免費嘅，冇限嘅，你點翻譯都唔會扣你嘅。咁但係如果你要打俾朋友啦、通話啦、視訊通話咧，佢就限301分鐘啊，喺度寫。咁就限咗呢個功能嘅。咁但係我相信應該要長期使用呢個功能嘅話咧，應該都唔會太多嘅。咁但係佢可以再增加，可以再買啦。咁但係佢包嘅就係301分鐘啦。咁每日 AI 嘅對話可以包50個啦，咁 AI 工具咧可以包20個嘅，咁但係睇下大家夠唔夠咯，唔夠嘅你一日忍下手，第二日佢再俾翻個 credit 你，咁又或者你去再買更加多嘅一啲嘅 credit 翻嚟啦，咁呢樣就睇下大家需要啦。咁其實咧，即係總括嚟講啦，佢本身咧，即係因為佢有嗰個 app 啦，加上佢嘅耳機咧，兩樣嘢可以連埋你個手機咧，作為一個就無論翻譯工具啦、錄音工具啦，或者你開會啦、同人傾偈啦，同啲唔同世界各地嘅人交流嘅一個工具嘅。咁所以同以前嚟講咧，即係淨係買一隻耳筒去聽歌咧，係真係好唔同嘅。咁當然啦，即係呢個佢嘅價錢，我覺得咧，相對比我想象中係平嘅。咁所以其實我聽到呢個即係產品嘅時候咧，我第一件事諗到
到咧，好老實嘅，真係價錢。即係如果個價錢你太貴咧，如果真係 touch wood 咁你嘅 AI 唔得啦，認得唔好啦，咁起碼我都當佢即係買咗個藍牙耳機咯，係咪？咁如果佢貴嘅時候，咁就好似有啲唔抵啦。咁但係好彩佢價錢咧，我覺得都還 OK 嘅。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歡迎喺下面description 咧，我擺條 link 啦。咁佢官方咧就擺條 link 喺度啦，可以俾大家撳落去望下。咁有興趣就可以睇下啦。咁另外就係啦，可以同大家講翻，即係佢呢個功能咧，其實我想有咗好耐啦。咁大家會話最近又話咩出 AirPod 啊，又話有，其實就比較麻煩啲嘅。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開 Apple 產品，佢要用到佢 AI 功能咧，係需要一啲即係 VPN 啦，或者要啲特別翻牆出去啦，即係冇辦法，香港地區要用 AI 係比較麻煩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話可唔可以直接比較咧？我覺得冇得直接比較嘅，因為佢本身AirPod 就 AirPod 啦，係啦，呢隻耳機又話呢隻耳機啦，咁同價錢都唔同啊，大佬啊，係咪？價錢完全唔同。咁你話可唔可以直接比較？我覺得就唔可以直接比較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咧，我覺得呢隻耳機咧相對嚟嘅係大家一個好可以同即係外國溝通啦，或者去到外地又好，見面又好，唔見面又好，都可以作為一個溝通嘅工具嘅。咁如果你話真係有產品嘅缺點咧，佢始終係一個叫做開放式嘅耳機設計。其實你可以話係缺點，可以話係優點嘅。點解我先講缺點啊？咁開放式設計自然就會俾戶外嘅嘢干擾咗你聽嘅聲啦，可能係嘈啦，可能係 noise 啦，可能不同嘅聲音，有機會咧你開得個聲音唔夠嘅時候咧，有機會干擾嘅。但係唔好唔記得佢係一個咧翻譯耳機嚟㗎嘛。咁我頭先都提過啦，佢可以俾一隻人哋聽啦。咁如果你諗下，你俾隻入耳機人哋聽，咁個衞生情況，大家明白啊。所以其實佢做呢個都應該有原因嘅。當然我自己個人估計嘅啫，係啦。咁我覺得相對地，即係如果佢唔係一個入耳式，你相對俾人聽啦，人哋放心啲，你自己都放心啲啦，係咪？咁呢個就相對係一個你叫我要講嘅缺點就係呢個咯。咁你話另外一樣嘢係的，而且講某啲嘅功能咧係冇粵語嘅。咁你話係咪好影響咧？我覺得又未必就真係好大影響啦。咁主要我需要，譬如我自己需要嘅功能咧，已經有粵語嘅翻譯啦。咁你話一啲譬如 AI 嗰啲功能，如果真係冇粵語嘅話咧，可能好彩我哋係即係我就係香港人啦。咁除咗粵語之外咧，用翻普通嘅即係書面語嘅中文咧，亦都可以順利溝通啦。咁或者英文啦，咁雖然我英文又唔好啦，但係基本英文溝通都可以用到 AI 嘅話咧，其實就係都冇乜太大問題嘅。咁都係啦，即係其實佢嘅價錢即係已經包含咗嗰個免費，即係永久免費嘅 ChatGPT 啦，同埋個 DeepSeek 啦。咁我相信，如果大家有咁嘅需要去利用 AI 幫到自己嘅工作效率啦，同人溝通啦、開會啦、去旅行都好啦，其實佢都係一個咧幾好嘅工具嚟。咁大家都可以歡迎去睇下啦。咁最後咧，多謝咧攝影師又揾我啦去試呢隻咁得意嘅耳機啦。咁佢哋最近都做緊優惠嘅。咁下面說明欄咧有條 link，咁大家有興趣可以撳去望下睇下啦。係啦，可以望下睇下或者睇下我條片、live片、short 片，俾朋友咧睇下都可以，睇下有冇人啱啊嘛。咁我哋下次揾更多新嘅產品咧，同大家去介紹下講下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